我喺終點等你啦，琪琪。我先唔會輸啊！發現彎道，細細賽車衝啊！耶！贏咗啦！點會咁㗎？唔通細細賽車慢啲？琪琪，我哋交換賽車再鬥多次啦！交換咪交換，今次要你失分恐怖。出發！我又贏咗啦！點解我換咗架車都仲係輸㗎？咁即係話我揸遙控車叻過你咯？唔係啊！一開始明明係我領先㗎。係咁，一係問博士啦。好啊，好啊！兩點之間直線最短，所以由 A 到 B 最短嘅就係第二條路啊！博士姐姐，你哋好。你哋好啊！博士，我同琪琪玩緊賽車，但係無論如何我都贏唔到佢啊！西西，你係咪行彎道咧？諗下先，好似係啊！呢個就係西西輸嘅原因啊！等小優同你哋詳細解釋啦。等我啊！小優你好。琪琪、西西，因為西西多咗彎道，所以就贏唔到啦。但係我哋由同一個地點出發，同一個終點結束噶喎。不如我哋喺想象嘅空間探究竟啦！好啊！超級想象力！架賽車好有型啊！哇，好型啊！小朋友準備好比賽未呀？準備好啦！我今次一定會贏你嘅，琪琪！放馬過嚟啦，西西！出發！發現琪琪金幣，細細金幣，我嚟啦！小朋友，你哋行過嘅距離會顯示喺車尾個 mon 上面。睇下，西西行多過琪琪5米嘅距離㗎。原來係我行多咗。所以呢個唔係技術嘅問題，要記住兩點之間直線先係最短嘅。所以西西唔好再行彎道啦。琪琪，我哋再鬥多次，今次我都要行直線。好啊！各位小朋友，點解西西硬係輸俾琪琪呢？小優知道，琪琪嘅賽道係一條直線，西西嘅賽道係彎曲嘅弧形。西西係兜咗遠路先會輸。冇錯，兩點之間直線最短。今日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再見。
亲亲，我问问你，亲亲亲亲，天空为什么会下雨？会下雨会下雨。露娜，我问问你，露娜露娜，鸟为什么唱不停？唱不停唱不停。星星它在哪里？彩虹它在哪里？奇奇露娜回答你问题。消失嘅蝴蝶。呢棵草咁怪嘅，擺呢度啦。你好，嗨，莉莉，早晨啊！琪琪拍拍，早晨啦。莉莉，呢隻蝴蝶好似好中意你喎。佢叫花花，日日都同我一齊玩㗎，係我好朋友。花花好怕生寶，琪琪又嚇親佢啦。花花好似好中意莉莉咁啊！佢淨係中意我㗎咋。好啦，而家要淋水啦，我幫手啊。啊，醒啊，拍拍，你做乜咁快就瞓着㗎？花花咧，佢唔係喺花叢度飛緊啊！花花唔見咗啊！我哋快啲揾下啦。花花，你喺邊啊？花花，你喺邊啊？花花，快啲出嚟啊！都係我冇睇實佢。妮妮，花花會唔會飛走咗？唔會，花花好中意我噶，佢從來都唔會自己飛走。唉，究竟點解會咁嘅咧？你哋唔使心急，我呼叫博士。佢哋生長嘅速度變快咗。啊！呼叫博士，花花唔見咗。花花係一隻蝴蝶，啱啱喺我屋企嘅花園消失咗。博士，呢件事就交俾小優啦。大家唔使心急，小優好快到。莉莉，小優一定會幫你揾到嘅。大家最後一次見到花花係喺邊度啊？就係喺花叢附近。嗯？我哦，係花花，佢點啊？放心啦，莉莉，花花冇危險噶啦，急救箱可以令佢好快好返嘅。小優，呢棵草好怪呀，係咪花花想同我哋玩捉伊人先匿入去㗎？花花唔係想同我哋玩捉伊人，佢係俾呢棵草捉入去啦。我哋一齊去想象嘅空間入面一探究竟啦！超級想象力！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好似忌廉嘅香味，花花好想食喎。睇下，哦，小優，呢棵就係喺妮妮屋企嗰棵奇怪嘅草啦。係啊係啊。究竟入面收埋咗啲咩好味嘅嘢咧？就等拍拍去揭曉啦！得，等陣啦，唔可以過去。點解啊，小優？我想睇下入邊究竟係啲咩嚟啊！大家睇住啦。啲好嘢就係俾佢食晒啦！呢種植物叫做捕蠅草，佢會捕食停喺佢葉上面嘅昆蟲㗎。原來花花俾佢捉住咗。如果花花唔飛去葉上面，咁捕蠅草咪食唔到佢啦。捕蠅草都有自己嘅辦法嘅，佢會散發香味，吸引昆蟲，好似頭先咁，拍拍咪差啲俾佢呃咗過去咯。點解咁多黏液嘅？哦，莉莉，呢啲係捕蠅草嘅消化液，係用嚟消化昆蟲㗎。太好啦！我嘅花花返嚟啦！
小朋友，你哋認識到捕蠅草未啊？小優知道，捕蠅草係一種食蟲植物，佢嘅外形好似一個夾咁，可以分泌物質吸引昆蟲，然後迅速咁關閉葉片將佢捉住，再通過內部嘅消化液消化佢。捕蠅草其實唔得人驚噶，仲可以放喺屋企養，幫手消滅烏蠅同蚊等嘅害蟲噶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各位小朋友，拜拜。拜拜。我问问你，叽叽叽叽，天空为什么会下雨？会下雨，会下雨。露娜，我问问你，露娜，露娜，鸟儿为什么唱不停？唱不停，唱不停。星星它在哪里？彩虹它在哪里？叽叽，露娜，回答你问题。重嘅聲同輕嘅聲。大家午安啊！小優午安，小優呢啲聲用嚟做咩㗎？呢啲係博士買嘅實驗用具。小朋友拜拜。小優拜拜。啊，小優，啲箱跌咗啊！呢度距離實驗室唔遠，我哋幫手搬過去啊！快細粒，我搬細山啦！行啦，出發去實驗室。哎呀，慢啲啊，琪琪！你冇事啊嘛？我個傷好似唔算好重，不如我同你交換啦。唔換得，我搬到㗎，真㗎。咁好啦。我哋到啦！博士，我哋搬返你哋跌咗嘅箱過嚟啦！小朋友，多謝你哋啊！你哋好叻噶，小優今次疏忽咗添。睇下，西西你搬到咁攰。我冇事嘅。細細，你都係休息下咯。琪琪搬個箱大過我嗰個咁多，點解一啲都唔攰㗎？細細，一定係你唔夠力啦。其實都唔係噶，西西你搬下琪琪個箱就知噶啦。點解咁輕嘅？唔通我個箱入面裝咗嘢？可唔可以開嚟睇下？好，點解會咁樣㗎？其實係同兩個箱嘅物料有關。物料？各位小朋友，等我哋去想像嘅空間一探究竟啦！超級想像力！各位小朋友，呢啲掣上面嘅圖案，每一個都代表咗一種物料。小方塊，仲以為係車仔添。撳掣所產生嘅係唔同物料嘅小方塊，車仔係用膠做嘅，所以出現嘅就係膠小方塊。而家你哋每人揀一種中意嘅物料，睇下邊個嘅小方塊最重啊！你哋嘅小方塊係水晶做嘅，好似好靚㗎。而家我哋比較下邊個嘅小方塊最重啦。明明一樣大，點解嚟嗰粒重啲㗎？因為膠係輕過水晶㗎。只係我嘅木小方塊，
麗，小優都仲未揀嘅。小優，呢粒黑蒙蒙嘅係咩嚟㗎？係鐵嚟㗎。一樣大細嘅嘢，物料唔同，重量都會唔同。就算將大家嘅木、水晶同膠加埋，都唔夠鐵咁重㗎。西西個箱係鐵嘅，而我個箱就係膠嘅，唔怪得西西會搬到咁攰啦。我以後都唔使搬鐵箱啦。小朋友，你哋知道物體嘅重量同物體嘅物料有關未呢？小優知道，一樣大細嘅物體，根據唔同嘅物料，質量都係唔同嘅。呢個特點叫做密度，唔同物質密度都會唔同㗎。冇錯，所以我哋判斷物體嘅重量唔可以單憑大細嚟判斷，仲要睇佢嘅物料㗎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各位小朋友，拜拜。拜拜。我问问你，叽叽叽叽，天空为什么会下雨？会下雨，会下雨。露娜，我问问你，露娜，露娜，鸟儿为什么唱不停？唱不停，唱不停。星星它在哪里？彩虹它在哪里？叽叽，露娜，回答你问题。公公嘅力量。琪琪，快啲傳俾我！俾我，俾我，快啲俾我！我個波！對唔住啦，邊個叫你嘅對手係我啊？接住啊，西西！睇住嚟啦！你哋揾唔揾到個波啊？揾唔到。奇啦，明明飛嚟呢邊。喺呢度啊！喺石頭下面啊！個波點解會俾石頭夾住㗎？點知喎？快啲攞翻個波去玩啦！個石頭好重啊！快啲過嚟幫手啦！個石頭太重啦，我哋根本就抬唔喐。咁我哋咪玩唔到曲棍球咯。唔使心急，我哋揾博士同小優幫手啦。福杰博士，博士你好，小優你好，你哋好。博士，我哋個曲棍球夾咗喺嚿大石頭下面，我哋抬唔喐啊！好大嚿石頭喎！等小優嚟幫手啦，大家等我啊！小優嚟啦！小優你好，大家好啊！嗨，小優，你有冇辦法可以抬起嚿石頭啊？放心啦，交俾小優。琪琪，可唔可以借你哋支球桿嚟用下？咁梗係可以啦。小優，用呢啲嘢就攞到個波噶啦。梗係得啦，睇住嚟啦！哇！抬起咗嚿石啦！小優你好犀利呀！係
係我嘅槓桿裝置犀利就真。小優，點解用球桿可以抬起咁重嘅石頭嘅？呢個就係槓桿嘅力量啦。槓桿？小優知你哋一定好好奇噶啦，等我哋喺想像嘅空間入面一探究竟啦。好！超級想像力！個搖搖板好靚啊 Lola， 想唔想坐上去試下？西西，你可唔可以抬起 Lola？但係細細咁細粒又咁細力，實抬唔喐Lola啦。邊個話噶？我係西西大力士嚟噶。我嚟幫你啦，西西。應該係我太重啦，我一定得噶。西西唔使心急，小優有辦法可以幫你。大家睇住啦！哇！我抬起咗Lola啦！啊？點解會咁嘅？呢啲就係槓桿嘅力量啦。槓桿就好似我哋玩嘅搖搖板咁，將一塊長板安裝喺一個支點上面。不過槓桿就係一邊長一邊短嘅，我哋將短嗰邊插喺要抬起嘅物體下面，然後用力壓長嗰邊，就可以輕鬆咁抬起物體嘅啦。哦，原來槓桿先至係大力士。冇錯，而且當槓桿短嗰邊越短，咁我哋可以抬起嗰樣物體嘅重量就越重。所以只要好好利用槓桿，我哋就可以抬起好難搬到嘅嘢噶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槓桿係乜嘢啊？小優知道，槓桿就係揀一個適合嘅支點，然後將一塊長板固定喺上面，就好似大家平時玩嘅搖搖板咁。不過槓桿嘅兩邊係唔同長度㗎，咁嘅槓桿可以幫我哋輕鬆抬起各種好重嘅嘢，而且當槓桿長嗰邊越長，就可以抬起越重嘅嘢，就可以慳返好多力啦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，一齊講拜拜啦！拜拜。